大家好，又係我收一次啊！嗱，呢台車咧嘅故障點咧就係燒機油，今日佢喺出邊已經掉咗3次發動機啦，故障點依然存在。咁我哋而家將呢台車啊打散咗啦，咁啊發現呢個中缸係有少少問題嘅。咁我哋而家鏡頭拉近睇睇，你哋有冇見過雙缸套就係單單雙一隻缸嘅嗱？呢啲起晒坑啦，仲有呢個。呢啲係原裝冇傷嘅，全部喺隻坑啦。嗱，之前唔知車主俾得唔夠錢定係點樣啦，就單單雙一隻。而且依家佢整完出嚟呢個發動機係沖光嘅，因為呢個平面唔夠平，所以我哋如果係雙缸套一定要6個一齊雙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做出嚟嘅效果咧就等於同冇做係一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將佢重新再雙個缸套，咁用一隻改良版嘅胡剎。嗱，呢啲胡剎環全部改良版嘅，呢啲係唔會燒機油嘅，用到台車報廢佢都唔會燒機油嘅呢。我哋而家攞呢個去用數控車床重新加工雙個缸套，咁裝翻呢套胡剎，咁樣裝出嚟發動機咧就係同新嘅一樣噶啦。